譬如話投資咗啲電動車啊，或者電力股都做得唔錯嘅。咁譬如話啊，都去到年尾啦，不過上個星期見到花旗又發咗份報告，就話光伏啊或者風電廠啊有機會有補貼嘅，咁啊股價就繼續炒起嘅。其實你覺得啊，電力股呢個板塊其實嚟緊出年第一季仲係咪值得投資咧？或者即係再白啲咁問，而家升到咁高，仲值唔值得買去賺多一季個升幅咧？暫時睇嘅時候咧，都傾向上係利好嘅。咁我咧就最主要嚟講咧，第四季咧嗰一個嘅電力缺誒，即係咧內地嗰一個電力嘅供應咧，都係一個短缺嘅狀況喺度嘅時候咧，咁變咗咧好多嘅產能咧傾向上咧都會係滯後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咧至少咧就咧去到咧農曆新年之前嘅時候咧，咁仍然咧會咧對於嗰一個用電量嘅需求咧都係會比較係大一啲咧。咁咧就咧相關嘅股份咧都係咧傾向咧會有呢個嘅資金嚟到去流入嘅。咁啊就即係咧按住翻咧今年主要嚟講咧都係以炒股唔炒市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咧而係可以係作為一啲嘅炒作嘅板塊嘅選擇咧，亦都唔係好多嘅話咧，咁我諗咧投資者咧傾向上咧都係咧買入翻一啲嘅強勢股啦。咁所以咧電力股咧都係咧一個嘅吸引嘅選擇嚟嘅。咁啊就咧現時去睇嘅時候咧，可以咧傾向上咧就買翻潤電啊，或者咧就902啊，華能國電啊，即係咧呢一啲嘅股份咧，相對上嚟講咧都係會有一個嘅吸引度喺度咯。嗯，好啊。